OK， 好嗱，依家同大家咧就係示範咧一個咧係體內脂肪嘅。依家咧我哋有 VS 吉，亦都係有咧坊間被譽為非常之有效出名嘅呢一個係蘋果醋。咁同埋有啲朋友咧就要用黑咖啡咧，我哋做減肥嘅嚇。嗱，咁我哋依家見得到咧前邊咧有3杯水，全部都200 ml 嘅。咁我哋咧依家攞啲食用嘅生油啦，倒咗落隻碗嗰度。咁我哋好似一個身體，我哋食咗啲油落身體咁。嗱，咁我平均咁樣樣啦，放落去。好，每一杯咧我就落2個茶匙嘅油。代表咗咧，我哋吸收咗咧啲油咧喺個身體嗰度。咁一間點樣咧？我哋將個內臟脂肪咧去清除咧，咁就係靠我哋以下落嚟呢一個展示咧，就俾大家可以知得到噶啦。好嗱，3杯咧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嗱，全部咧嗰個面上邊咧都係滿佈咗一層嘅油喺呢一度，代表咗我哋身體咧，譬如食完大餐啊，或者咧啲內臟脂肪咧已經全部積聚咗咧咁樣樣啦。好嗱，咁我依家咧首先放第一個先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普通咧，我哋坊間咧見得到嗰啲黑咖啡，冇糖冇奶嘅黑咖啡。有啲朋友咧就將呢個咧我哋做燃燒脂肪同埋減肥嘅。嗱，我哋睇睇黑咖啡，我哋倒咗落去先。咁我哋一個份量咧就係1杯嘅黑咖啡嘅份量。好，咁啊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坊間嘅蘋果醋啦，我哋遮住人哋嘅呢部啦，係啦 ，OK。嗱，佢話俾我哋聽咧，每一次咧就係食2粒嘅，咁所以依家咧我就將2粒咧呢一個蘋果醋就放入去。由於咧外邊咧有個膠囊嘅，咁我哋搣開咗個膠囊咧係令到佢發揮到更加好嘅。好，咁啊所以我哋依家搣咗呢個蘋果醋落去先，1粒，好，2粒。嗱，咁大家可以見得到，嗱呢個咧就係蘋果醋搣咗出嚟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第3啦，我哋呢一個咧就係 VS 吉內臟燃燒脂肪嘅一個飲品嚟嘅。好嗱，咁我哋咧搣開咗個蓋啦，搣開咗佢個封咧，佢裏邊咧係5個 gram 嘅，係啦 ，OK。咁我哋依家放咗落去先，咪一路滲翻落去啦，係啦。好，滲晒咧就等於咧，好似咧我哋身體咧就係飲咗咧呢幾個唔同嘅產品咁啦。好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一睇咧，佢哋遇到水之後咧做咩感覺嗱？首先咖啡先，大家望一望嗱，啲咖啡咧全部咧就係喺呢一個杯裏邊一路慢慢開始融化，但係你見得到一個油咧係冇阻擋到，全部成杯個面都係油嚟嘅。好，跟住到呢一個，大家望一望，嗱呢個就係蘋果醋嚟嘅。嗱蘋果醋咧呢一個咧就爭好遠喎，呢個 work 好多喎。大家你見得到嚇，嗰啲蘋果醋咧全部將啲油咧係黐住好多黐住晒㗎啦。OK， 好嗱，咁跟住我哋到第3個，嗱呢一個咧大家見得到頭先呢一個 VS 吉嘅，咁我哋咧好似腸狀蠕動一樣，大家望一望，係啦，呢個 VS 吉咧就將啲油咧完全覆蓋包裹住，然之後大家你見得到咧，佢就全部覆蓋咗啲油，跟住咧就成包包住，咁我哋就好容易咧俾身體咧就排出體外㗎啦。好嗱，3杯咧大家望得到，我哋依家望一望3杯嘅表面先嗱，咖啡嘅全部都係油嚟嘅。OK， 好，第2杯蘋果醋嘅，你見得到有啲咧就係俾嗰個蘋果醋咧就黐住咗一嚿，但係啲油咧仍然存在咗喺度。而第3咧你可以睇得到呢個咧就係 VS 吉嘅內臟脂肪，大家可以望得到佢個表面咧，佢仲有好少嘅油喺度。咁但係大部分嘅油咧已經全部吸收咗喺下邊咧，俾佢包裹住，然之後咧就係經過身體咧就好容易排出體外。所以我哋今日咧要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呢一個燃脂安 VS 吉。